好緊張，我你其實唔緊張。上個禮拜六，屋企發生件好重要嘅事，我爭啲頭家散咗。係啊，因為我細佬打俾我晏晝，佢話哥哥有冇馬會 app？ 有，幫我買100蚊六合彩。咁喺我嘅世界嘅如果咧，係如果得嘅，我唔會如果唔得嘅。咁我就諗啦，我買200蚊，佢要加注100蚊，咁中咗點分啊大佬？你嗰注定我嗰注啊，全部電腦飛，係咪先？跟住我阿媽晏晝情感勒索我，佢話喂，你細佬同我講，如果中咗分一半俾佢。我話嚇，咁啲細佬冇諗過分俾我㗎。我買嘅喎，個 app 我喎，我落注喎，啲運氣係我嘅喎，點解佢中咗會分一半俾你啊？我唔會，佢最多分一半俾你嘅啫。咁我嗰晚就好緊張，嗰2日我真係驚我頭家散，即係中咗點算？即係冇頭家大鑊呢鋪。咁啦，我唔特登唔 check 㗎，星期六買2億啊嘛，大家冇買？係我係咪？我特登唔 check 㗎，好驚。好，朝早起身啦，禮拜日朝早起身我 check 中咗40蚊，40蚊唔係6合彩啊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我就俾咗10蚊我阿媽。嗱，中咗六合彩，我幫我細佬俾10蚊你，咁啊，係啦，即係我嘅世界咧，中6合彩咧，唔係即係如果呢件事咧，一定係得嘅。我從來唔會如果唔得嘅，如果唔得使乜諗咪唔好做咯。係咪？如果得你諗點做啊嘛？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成日都諗嘅。啊，如果可以翻星期六，點樣可以改個中6合彩咧？大家有冇諗過？有冇思考過？有冇？有，一定有嘅，係咪先？諗都諗過嘅。但係如果命運能選擇，睇字面知唔可以啦，係咪？咁諗咩啫？我哋諗下點樣可以改變佢啊嘛？係咪啊？冇改變命運。記住呢個數字1400萬，1400萬係咩咧？就係呢個人睇唔睇到？呢個叫做 Doctor Strange。有冇睇過戲啊？係啦，佢為咗要打敗佢嘅敵人，因為佢有呢個穿越未來嘅能力嘅，佢去咗未來1400萬次，睇咗1400萬個結局，揾到一個可以打贏嘅可能性，佢就套做嗰個出嚟啦。係咪好犀利啊？即係話你要改變嘅歷史咧，你要去未來1400萬次，係啦，無獨有偶呢個數字，知唔知？我睇完之後有啲心寒，同中6合彩嘅機率係一樣，都係1400萬次，49個字，你中嘅話係1400萬分之一，即係我有1400萬分之一係加變嘅，嚇頭家散咗，係一樣，都係呢個數，所以呢個係奇異點，好緊要。咁我就諗啦，我要翻去1400，即係我改套6合彩嗰刻。佢可能開喺第2個 number 㗎咯，即係我要去到中嗰個1400萬分之一，就係我改嗰張6合彩飛，佢又開嗰個6合彩飛，先至中過一次。咁可能我會 miss 㗎嘛，咁多次係咪？咁我通常我都唔會諗下，下禮拜2再嚟過啦，係啦，我都係改變命運啫，係咪？都係從頭嚟一次啫嘛。所以咧我就唔會咁擔心去搞呢件事啦，因為太複雜啦，太複雜啦。咁啊，我嘅人生仲未完啊，唔係 end game。趕住收場要打贏佢，我唔使慢慢俾啲時間自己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會成日思考一啲問題嘅，同埋咧命運咧，大家係攞嚟咩咧？攞嚟鬧嘅。喺你失意嘅時候，我哋就會鬧命運，係啦。唔開心嘅時候，係咯，命運搞到我咁。我聽過最勁嘅係咩咧？就係你未得到我批准，你就生我出嚟。有冇聽過呢句説話？點回？有冇人諗過點樣回呢句説話？我諗到，其實唔係咁。你阿媽邊個叫你嗰晚搞嘢？邊個嗰晚唔避孕？係嘛？邊個叫你計得咁準？係咪好似自己好不幸咁啊？係咪啊？搞到你將自己放咗個不幸嘅位嗰度，係咪啊？但係其實諗下，我將自己變成一粒精子嘅時候，點解我要游得快過？由5億粒精子游得最快嗰個係我咧？係我選擇嘅，我衝得最快喎，又最靚仔喎。跟住我又係卵子嘅時候，啊！呢粒精子都幾靚仔喎，好啦，開個門俾你入嚟啦，咁係咪？全部都係我自己嘅選擇嚟嘅，仲要我分開咗2個角色，都係咁揀，先至變成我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我嘅出現咧係我選擇嘅，唔係我阿媽搞我出嚟嘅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差唔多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句説話係錯嘅，以後再咁講咧，巴升埋去，只讀多次拜柯啦，係咪啊？亂噏係咪啊？好啦，作為家長一方，有冇呢啲咁嘅控訴咧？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到個仔好曳，唔知點算嘅時候，唉，生嚿叉燒食咗佢好過生你啊！但係如果我媽成日咁同我講嘅，我肯定係窿邊肥叉，掹又肥，係咪？一定係窿邊肥叉。但係冇可能啦，因為生咗出嚟改變唔到啦，係咪？跟住我就思考啦，究竟今晚我喺呢度出現，
其實係命運嘅安排啊，定我自己選擇嘅咧？嗱，我將我嘅時間線拉開少少，我都好緊張。其實我呢件事係鋪排咗差唔多10年，睇住咯，10年你信唔信？我自己都唔信，但係咧，人生嘅嘢咧就係一環扣一環，睇住咯。嗱，呢個就我啦，呢個就我嘅生命時間線，有好多嘢發生。我淨係抽今晚出嚟同大家研究下。喺2017年，冇咗個字我成立咗一樣叫，你唔使你知嗰啲 detail 唔使理㗎，你淨係知個關係得啦。我成立咗一樣叫復仇者聯盟，中間識咗好多人，有一個係記者嚟嘅。跟住我生仔，我考咗個陪月牌 ，OK， 考咗個陪月牌。跟住呢一個喺呢度識嘅記者做咗我一個訪問，喺01嗰度出咗一個訪問，出咗2個訪問。跟住呢個訪問，呢個香港出現咗一樣叫做陪月爸爸，有冇人識？冇人識，因為喺我嘅宇宙度發生，唔關你事嘅，唔使識。但係咧，一個訪問出，2個訪問出 ，TVB 拍電視 ，TVB 拍廣告，跟住又出廣告，去到即係咧，我淨係好啊嚟啊，好啊嚟啊，好啊嚟啊，我係認命嘅，係嚟啊，煎我啦命運，睇下有咩會發生啊，係啦，去到有一個奇異點出現啦，有一個地方叫做利民會，冇人識啊，一個 NGO 冇人識嘅 NGO， 佢係揾我去講一啲爸爸 talk， 係啦。當中我就識咗一個 sponsor 叫做 Dr. Brown， 係啦 ，Dr. Brown 係啦。咁呢個 Dr. Brown 咧就介紹咗我喺一個好奇怪嘅會度，識咗啲好奇怪嘅人，就叫做 HIT 係啦。咁啊在某啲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呢個 HIT 入邊咧又忽然間有樣嘢叫 Charisma， 我嚟咗一次，今次我第2次。咁我再將我自己嘅時間線拉開嘅時候，係咪全部都有關係啊？只要中間甩一個窿，可能都冇今日嘅出現。所以你話即係我會覺得係命運推我嚟呢度啊！即係當然啦，我頭先病啊、塞車啊嚟唔到啊，呢啲係再嘅枝節啦，但係都冇發生，我喺度。所以我覺得我今晚咧應該鋪陳咗差唔多9年㗎。咁你又可以翻去諗下你自己嘅時間線，點解你今晚會喺度咧？簡簡單單思考下就得㗎。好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完啦，多謝。